講你唔信喎，而家林森大灣呢一度啊，單價7000幾蚊，帶埋精裝修，首付只需要俾3萬蚊就可以攞到一套喺距離深圳6公里嘅地方，一套1200尺嘅單位喎。入到嚟呢一套1200尺單位啦，總共係4間房、2廳2衛嘅。首先見到入門口位置，佢係而家作為個入戶花園啦，其實你可以間成一間房嚟噶啦。OK， 成條走廊入落嚟呢個位置可以做個到頂嘅鞋櫃，然後嚟到個餐廳部分，佢同客廳係錯開嘅，所以變成係個功能區分區明確啦，係咪先？然後嚟到個廚房位置啦 ，L 型嘅廚房設計，全部嘢配晒俾你噶啦。餐廳部分呢，出去有個生活露台，係望向園林小區嘅。OK， 咁呢套單位呢，就係喺位於中間前後對應，都係望向園林小區嘅，達到南北通嘅效果。雖然係錯開，但一樣係可以足夠可以通風嘅。嚟到客廳部分啦，3.9米嘅開間啊，呢邊嘅露台一樣係3.9米，咁嘅空間，咁嘅環境，我覺得 OK 咯。住喺呢一度啊，完全唔使擔憂生活配套問題喎。佢樓下有自帶嘅底商，係非常之完善㗎，包括個新鮮超市啊，乜都有齊。馬路對面啦，有埋個板樟里森林公園啦。我哋中意行山或者係徒步嘅人係非常之合適嘅。包括埋附近仲有個兒童樂園，佢有埋咩啊？幸福摩天輪啦。嚟到個位置啦，哆唻咪3間房，第一間可以作為 BB 房啦，有飄窗望向園林㗎啦。呢個第二間 BB 房，因為你有2個 BB 嘅話就啱晒㗎咯。呢個位置公共洗手間位置啦，乾濕分離都足夠位置㗎啦。嚟到主人房部分啦，有一個位置係特別滿意嘅，咁大嘅飄窗啊，望向園林，高層啲嘅單位啊，個景色應該仲正呢啲。嗱，而家示範單位咧做咗一個兩邊嘅衣櫃，變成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啦。但係有一個位置我有啲意見啦，點解啊？點樣沖涼啊？咁窄嘅地方裝埋個門，咁咩感覺啊？可以出唔翻嚟都有份啦，係咪先？嗱，喺距離深圳6公里嘅地方就可以攞到一套乜嘢啊？單價7000零蚊，每一日啊，你只需要一個早餐錢加一個下午茶錢就可以解決晒呢一度嘅所有費用。你對呢個單位有冇興趣呢？有嘅記得 follow 住我啦。最緊係咩啊 ？Like 同埋 subscribe my channel。下一期見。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like 同埋 subscribe my channel， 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